見到卓韻芝呢日咁性感露出個豹紋 bra 出嚟，你唔好以為佢要硬冚啲靚模喎，佢只不過係幫嚟緊嘅棟篤 show 拍海報啫。咁唔知你開 show 嗰一日會唔會都好似而家咁性感㗎啦？個 show 啊，其實我覺得大家都唔係特別想我好性感嘅啫，所以我會就住大家嚟到着衫，係啊，因為始終覺得呢個係一個棟篤笑嚇，去到最後係嗰個 show，大家覺得好唔好笑咯嚇，即係我又唔係喺書展賣寫真嘅人，咁所以我諗我唔需要用性感嚟取勝。今年嘅書展我知你都有出書㗎喎，聽聞反應仲唔錯添，你會唔會親身落去巡視一下業務咁啊？我就平時就唔落書展嘅，因為書展實在係好混亂，好多人啊咁樣啦。咁但係呢，今次因為係婆婆即係出咗一本以婆婆為題嘅書呢，所以其實我就溜緊佢落去書展嘅。咁佢而家初步呢係拒絕，咁但係我係啦，因為佢成日都話怕多人啊，咁我睇下可唔可以溜多幾日，就睇下可唔可以等佢去巡視下業務。